個下午茶到齊啊！呢個係綠豆沙嚟嘅，哇！你睇下紅豆沙，sorry啊，唔好意思，紅豆沙嚟嘅，幾沙凍嘅，大家估下幾錢？6蚊嘅。咁啊，至於呢個咧就咬咗一啖。呢啲我係最中意食呢啲嘅，水魚裙，又唔肥，好似啫喱咁樣。喺呢個時候咧，糯米飯又送到啦喎，上邊係有啲花生粒。呢度啊，糯米飯，睇下先，裏面有蔬菜嘅，即係嗰啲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而家係晏晝嘅3:09個字，3:45。咁咧我而家所在位置係龍津東路啊。咁今晚咧，我又同以往一樣啦，同老婆去西華路買餸嘅無他，因為咧屋企嗰啲餸咧已經食到七七八八，所剩無幾啦，要挖翻啲舊餸出嚟食。咁所以今日嘅影片係去買餸嘅。咁啊，通常去買餸咧，我哋喺路城區無非都係兩個地方嘅啫，一個就係龍津路市場咧，就係西華路市場。咁今日咧，我哋係選擇咗西華路市場嘅。咁啊，而家咁早冇理由咁快去市場啦，我就先去滿足咗一位觀眾嘅要求先。我準備去光復北路一個叫麻沙巷嘅地方，拍攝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嘅。咁啊，其實路咧地方咧，我已經揾到㗎啦，應該就已經係可以正常揾到嘅。咁喺前邊少少，大概仲有3-4分鐘到就會到，喺一個幼兒園門口嘅啦，仲有2分鐘就到嘅啫。咁啊，麻沙巷咁喺呢度咧，仲有呢個學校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僑光啊，咁啊，有啲同學仔喺度打波咁勁㗎喎，嚇幾開心啊！唔知大家幾耐未打過波咧？我就好多年啦。至於呢度就係光復北路，一直往前行往北行咧，就會去到西華路嘅。咁所以咧，今晚我就同老婆去西華路食晚飯。咁喺呢度咧，光復路其實都係一條好有歷史嘅路嚟㗎。咁點解叫光復路啫？就係個意思就係源於漢人啊，光復河山咁解，所以就叫光復路。其實以前咧，呢度應該係叫做唔知幾多普路㗎嚇，即係第10普路咧，西關咪有第10普路嘅。咁呢度亦都係後邊嗰幾個數字。咁大家應該會未聽過第9普路，未聽過第6普路，未聽過。其實大概呢度就係第3、第4、第5左右啦嚇。但係具體到係點樣樣咧，我就真係唔記得，因為我係曾經查過資料嘅。根據我手頭上嘅資料咧，應該就喺前邊呢度入去嘅嚇，因為佢喺個幼兒園隔離，佢叫龍津幼兒園嘅。另外咧，喺呢度最值得一嚟，但係我哋一路都未嚟嘅咧，就係呢個啦，米芝蓮㗎噃嚇，又係得一間鋪頭嗰啲米芝蓮咧，可以一試創發啊！咁啊，我哋言歸正傳啦，揾翻觀眾曾經揾過地方先，曾經住過嘅地方先。咁會唔會喺呢條巷行入去咧？但係裏邊係幼兒園，應該唔能夠入得到，可能或者會前少少。等我過去睇下先。嗱，呢度咧就係幼兒園放學嘅情景啦。咁如果我根據地圖軟件顯示咧，應該就係前少少嘅。咁啊，我哋去前邊嗰度睇下先。我估下就係嗰個黃色牌嗰度入去嘅麻沙巷。觀眾要揾嘅係19號之一啊。咁啊，再嚟啦！呢度咧其實都係屬於越秀區的。咁啊，越秀區就唔係以前傳統嘅東山合併過嚟嘅，所以大家睇下啲屋咧，同我哋早幾日咧，即係其實係今朝嘅去到東山口見到嗰啲風格咧，係完全不一樣。我哋唔講右邊呢啲新屋啊，我哋係講左邊呢啲。咁啊，我睇下會唔會喺呢度龍津派出所行入去啦。好啦，冇錯啦，我已經證實咗呢度就係麻沙巷啦。咁咧左手邊1號，咁如果要揾19號嘅話，我相信應該就喺左手邊嘅。而且咧啲門牌同翻到西關嗰啲一樣啊，佢唔會一跳咧要隔好遠先至會一個門牌嘛。譬如呢度已經係7號、9號，
咁啊，會唔會行到盡頭已經係咧？咁我相信呢個機會係非常之大嘅。同埋大家睇下後邊呢一棟屋，可能啱俾棵樹遮住咗啊。仲係已經有加裝電梯嘅咯喎。好，再嚟19號應該就係呢度啦。咁我睇唔到佢有冇寫住 G1嘅。哇，仲係呢種咧平房咁嘅感覺嘅喎。至於右手邊，右手邊呢度先係 G1，呢度唔係 G1，呢度先至係 G1。冇錯啦，證實咗啦，而家變成呢啲叫淑雅養生館啦。咁啊做咩我梗係唔知啊。呢度係有個門入去嘅。咁啊觀眾冇講佢係住1樓定係2樓，咁但係我估㗎咋嚇。呢度應該就係成間屋都係 G1嚟嘅。咁啊，哇都3層樓高喎，究竟上邊係咪後期加建咧？我梗係唔知啦。呢度係度鐵門嘅，就可以上得到去嘅啦。再換一個角度睇下上邊呢度咁嘅喎。咁好啦，我相信咧觀眾應該可以滿足得到呢個答案啦。咁我而家咧就慢慢一路往北行去西華路，會合老婆嘅。而家先至啱4點鐘，我有少肚餓，可能會去到嗰度買啲小食啊，去到先再同大家慢慢講。嗱，不知不覺間咧，我又翻嚟中山七里嗰度，我會喺嗰度轉過去西華路嘅。咁有好多觀眾咧就話翻到嚟西華路，除咗西華路附近，仲有乜嘢遊玩咧？咁其實當然有好多啦。我哋面前呢度係中山6路與中山7路嘅交界。大家睇見上邊嗰塊牌咧，寫住光復北路。光復北路嘅意思咧，其實就已經係過到去西華路接壤嘅地方㗎啦。咁西華路咧同光復路接壤嘅地方咧就好近第一樽嘅。咁第一樽咧就有瀨粉食啦，亦都會有沙灣雙皮奶，兩間都好值得推薦。咁同埋仲有麵包鋪都幾好嘅。西華路有2間我哋都會成日買嘅。咁至於叫咩名我唔係好記得啦。喺西華路市場對面嘅一間，同埋喺第一樽嗰度路口亦都會有一間嘅。咁如果喺光復路，即係前邊呢度往右轉，一路行往光復南，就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應該係上九路嗰個方向㗎。咁喺呢度咧，仲有一個富邦中心啊，上邊都有茶飲同埋有稻香㗎咯。上次同老婆嚟過之後咧，當時冇位可惜嚇，所以咧大家如果想嚟呢度就要早啦。喺越秀區嚟講咧，呢一區都算係比較多好嘅餐廳，一直往前行，仲會有回民飯店。特惠買咖啡送蛋糕哦，只要3元起，歡迎提供蛋糕哦，只要3元起。而家咧已經係10月底㗎啦，嗰件事情已經過咗1年啦。當時咧喺呢度亦都係圍晒水馬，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我仲好記得嚟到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即係對面馬路啊。咁咧嗰啲快遞哥哥送外賣嗰啲哥哥專門要去到一個指定嘅地點送餐嘅。佢啲裏邊被隔離的人咧，先至有飯食嘅。大概好似就係呢個位置㗎啦。成個社區封住嗰種咧，即係我哋屋企係算有幸嘅啫啊！因為而家其實過咗我都唔怕講啊，有幸唔會話被封住爭少少㗎啦。呢邊就好似封咗都唔算好長時間嘅。總之就越秀區、荔灣區就圍住晒。呢度好似係算荔灣嘅，我唔係好肯定，因為越秀區咧封路唔算封得好嚴重，但係咧相反荔灣區就唔同啦。有少少就先封住佢先。譬如話我哋之前去到嘅18鋪各種都係咯。去到前邊最搞笑就係西華路咧，一邊係荔灣，一邊係越秀，一邊有嘢食。應該呢一邊係算荔灣區，因為一過咗中山7路嗰個中山6路嗰個路口咧，就已經算係荔灣區㗎啦。咁應該我冇搞錯嚇。再嚟對面好多人喺度賣水果㗎喎。嚟到近西華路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嘅。而家呢個時間人哋梗係休息中啦嚇。譬如話呢個大良煲仔飯咧，其實我一路都想試。同埋仲有呢個今日點解我哋嚟西華路咧？有一個原因就係我想過嚟試下，即係唔喺西華路上邊的美食。呢個係已經係選擇中㗎啦。
咁啊，哇！而家4點鐘已經開始人等位嘅喎。咁啊，當然啦，4點鐘未開工嘅。咁我哋今晚咧就想去一間喺東風西路同埋西華路尾交界嘅一間好老字號嘅。以前咧我同老婆都喺西華路翻過工㗎，咁亦都不約而同咧去過呢個餐廳，應該係叫富士山，但係而家好似已經唔叫富士山，但係個地方仲係做緊餐廳嘅。咁今晚可能會去試下佢咯。嚟到呢度咧，光復北路已經行到路尾㗎啦。我之前所講嘅第一樽食奶粉就喺呢度行入去嘅啫。咁我記得當時咧又係講下疫情啦嚇，都係有封住啊。sorry， 唔係呢度，係左邊少少先啱啊。第一樽行到路尾㗎啦。其實西華路咧呢條路啊都幾四通八達㗎。譬如話鏡頭前方行翻出去就已經係人民北路啦。咁啊鏡頭正前方如果一直行咧，係可以去到東風中啦，未算西路嗰個方向嘅。咁啊喺前邊呢度咧，我哋之前亦都嚟飲過茶，係一個好老字號，環境比較一般，但係咧就好傳統嘅茶樓，應該叫登峰海鮮酒家上邊嘅。咁啊晚飯都唔係好貴，但係環境咧確實就真係好西關嗰啲好傳統嗰種感覺咯。燈光唔係太猛啊，嗰啲台布咧就比較舊啊咁嘅，我諗大家都未必會選擇啦喎。但係喺度咧已經服務咗富人街坊好多年㗎啦。之前曾經有觀眾問過我，究竟第一樽食奶粉點樣去？咧大家認住元記雲餃呢度行入去，咁就冇錯㗎啦。入到去都幾複雜嗰啲路，但係我今日因為約咗老婆，我唔過去啦嚇。問下人啦，總之就一直行轉右咁就到得到㗎啦。其實喺東風路嗰個口入去會方便啲嘅，但係呢度咧除咗食奶粉以外咧，正前方黃色嗰塊牌嗰度見到咧，仲係有個甜品鋪都係唔錯。再嚟先頭咧，我咪話有個麵包店嘅咧，就係正前方大家樂餅屋啦。與此同時咧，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美食㗎啦嚇。我通常都講啲傳統啲嘅啦，譬如話三和美食啦，食腸粉嘅。咁啊前邊咧就仲有城城煎餃啦，亦都係值得一試。咁嗰啲不是太傳統嘅好新派嗰啲，我就跳過不講啦。同埋之前睇過一檔汽車頻道嘅美食節目啊，講過對面呢個川菜館都唔錯嘅，不過我同老婆不是太喜歡嘅。咁啊再嚟一百搭果，之前亦都食過一次，好懷舊咯。對於我哋廣州人嚟講，至於呢度咧就係城城煎餃啦，打包一份翻去俾個女食又得。如果唔買奶粉嘅話，都幾好嘅。咁啊至於旁邊就係南海中學啦。之前亦都有觀眾講過話，對面呢個車輪餅幾好，我喺東山口食過一次，唔貴又真係幾好嘅喎，叫做記錄餘生啊！我好少會食呢啲啊嚇，喺我影片會出現。我今日亦都買多份試下，就喺呢度。門口仲有個哈佬位嗰啲燈又落咗單咯，哇都幾多人喎！啱先我嚟到就得我一個。我要咗個芝士唔係，我要咗個榴蓮味嘅。我個餅就到咗啦，冇睇見咁平平無奇。首先係 size 唔細嘅，咁裏邊係榴蓮餡嚟嘅。咁啊，我等陣先再食啊。至於面前呢度啊誇張啊嚇，長期都要排隊嘅話，而家已經少咗人㗎啦。咁喺廣州咧，好似呢啲咁長期要排隊嘅咧，你而家叫我即刻諗到咧，就係煲仔飯啦，民信煲仔飯啊。你睇下藤原生煎啦，真係犀利。嗱就係咁啦，佢裏邊咧係好似一啲醬咁嘅榴蓮嚟嘅，香濃嘅10蚊雞，你想點啊？係咪先？咁外皮咧唔算太脆嘅，咁啊如果係要講似咩？似一嚿塞咗餡料醬咗嘅雞蛋仔啦嚇。先頭我講過另外一間好值得買嘅麵包鋪咧，就係呢度啦，份量超大。爭啲想停添啊！呢度仲有個糖水鋪又幾旺喎，自家糖水喎，我食滿座啊！唔係我嗰度有位喎，我坐低買嘢食，下午茶到齊啊！呢個係綠豆沙嚟嘅，哇！你睇下紅豆沙 ，sorry 啊，唔好意思，紅豆沙嚟嘅，幾沙凍嘅，大家估下幾錢？6蚊嘅。咁啊，至於呢個咧就咬咗一啖。至於對面咧就係西華路市場的入口啦啊！咁我啊坐住喺度等老婆，試下呢個先啦，哇好吸引啊！
我哋去過基立夏度食過一次糖水，又係好平嘅，但係份量比呢度細。不過嗰度再平啲，好似係3蚊啊嚇。呢度咧其實都唔貴，6蚊雞啫喎。咁同埋咧大家唔好見我係咁搞啊。其實咧，因為始終佢可能係雪過入個雪櫃嘅，佢係成兜入雪櫃嘅，咁所以咧佢係會有少結嘅，大粒嘅喎啲紅豆。咁所以我要不停搞翻鬆佢。話嗰啲紅豆咧煮到好綿，同埋咧甜嘅，有少少似咩咧？我哋以前細個食糖水都係好甜嘅。咁嗰陣就冇咁多話咩養生啊、健康啊各種啊，但係咧係落黃糖嘅，嗰種味道咧與眾不同嘅。再嚟就啖呢個榴蓮。啱先我有諗過要榴蓮嗰啲糖水嘅，不過諗下呢度已經榴蓮啦，又榴蓮咧，話一冷一熱正啊！10蚊又 OK 喎嚇，但係咧咬得比我咬得肉酸啲啦，幾勁榴蓮味嘅喎，咁梗係榴蓮醬唔係鮮果肉嗰啲噶啦，10蚊喎嚇。嗱咁我慢慢食啦，等老婆嚟到嗱，如果佢想食咧，咁啊再整多份龜苓膏俾佢食啦。我食飽亦都等到老婆啊！呢個糖水鋪嗰啲糖水好濃，濃到有啲過咗份嗰種啊！真係勁啊嚇，可以再嚟試下。不過咧，我覺得如果係冬天嚟食熱嘅就會好啲咯。即係我講紅豆沙同埋綠豆沙。終於嚟到呢度，而家唔賣榴蓮就變咗賣冇水蛋糕咯喎！咁中意排隊啊，10蚊一斤。新張開業，我以為咧老婆會掂行掂過走過去咧，佢都買控下喎。啊，咁啊再嚟啦！唉，終於又見到呢條街好熱鬧啦噃。與此同時咧，嗰啲同學仔啊，11中嗰啲同學仔咧，南海中學嗰啲同學仔咧又放學啦。咁啊嚟到而家啱過咗5點鐘，你哋買咩？買菜，買好多嘢要買啊！今日應該都。話說今日係一個星期五，咁接落嚟咧又到週末啦。咁啊週末之前咧，我哋通常都會買定啲嘢食擺屋企，然之後咧我哋係出去遊玩下嘅。原先計劃今星期出去遊玩嘅計劃咧又擱置咗，因為準備落雨。但係咧嗰啲天氣預報咧永遠都係唔準嘅。大家睇下，原先話今日都會落雨㗎，又唔落啦。原先話聽日都會落雨㗎，而家又改咗啦。咁啊唔落雨有唔落雨好嘅，落雨就應該係因為天氣變凍嘅啫。老婆已經行埋去買蝦，哇！呢檔幾熱鬧。買咩啊？哇！大絲瓜1蚊半啫喎，咁大碌嘅。絲瓜仲有1蚊半咁肥。買啲咯，買啲啦，係。食剩味啦，仲有得食㗎，趁依家。可能呢排咧天氣又暖翻啲咁多，但係咧呢個位置啊超級熱鬧，每一次咧一係呢度，一係另外嗰個口咧翻出去西華路嗰個口咧都係咁嘅喎嚇，幾熱鬧。揀幾隻節瓜，而家平啊1蚊。不過同埋咧，其實先頭我哋都諗過買絲瓜1蚊半，不過太大碌啦。同埋我哋通常嚟西華路市場咧都係冇揸車嘛，仲有木瓜又係啊1蚊半，樹上熟啊，冇揸車冇辦法。同埋呢個老細咧好搞笑嘅，佢又唔係話點樣嘅，佢又講嘢大聲啲，好搞笑，次次都係買青瓜，好啊青瓜仔，我好中意食呢度啲青瓜仔，就係啲青瓜仔啊，係佢呢度先呢啲炸得咁靚，同埋唔係話特登收埋搞到唔好嘅，9蚊6，9蚊6啊，又買咗青瓜節瓜啦。
咁咧，我哋已經越嚟越中意嚟到西華市場、西華路市場呢度買餸，因為咧嗱擺晒喺呢啲度咧，特別有氣氛㗎。因為嗰種咧要你慢慢揀、慢慢睇嗰種感覺咧，穿過去咧嗱，仲有呢啲旱生菜又有，同埋真係冷空氣度啦。而家感受到陣陣寒，咁啊有人又買咗蝦啦，有人又推住部單車嚟啦，又賣菜㗎啦。咁啊呢一行咧賣菜咧，始終同聲同氣係唔同嘅。上次咧我哋去前邊嗰度買咧，就唔同聲同氣。再嚟呢個永遠都係咁多人嘅喎，呢個財記燒豬，今次算少咗㗎啦。今次排咗700個人到啦，抵食嘅。要呢度買咩啊？魚腐喎，仲有免費試食喎。羅定最好食係咩？就係魚腐啊！係啊，搞到我哋又想去羅定啦。啊，仲有得試食添。食咗再問，食咗再問咯，一袋10蚊袋， 10蚊一袋，10蚊一袋。我聽見係啊，佢試咗你又唔好意思唔買啊，猛咁叫我哋試。嗱，我哋咧就行咗過嚟呢邊啦，又係一行行嘅鋪頭啊，正喎。呢邊係賣菜嘅，叫你食完之後唔俾錢咁咪抵係咪先？好，跟住我哋喺呢度入嚟啊，會唔會買啲肉咧？同埋呢排唔係好熱，可以嚟買啲肉得唔得？屋企都冇晒肉，或者聽日買都得嘅。聽日我哋可能去超市。哇！新鮮羊肉，而家天氣凍啊，有羊肉啦。好耐未見過咧，西華路市場咁熱鬧喎嚇。咁啊係啊，而家5點幾啲人收工時間啊嘛。哦，上去睇下。嗱，我哋咧上到嚟2樓呢度啦，咁啊嚟呢度買餸，我哋好少上到嚟嘅。咁啊，原來都係咁嘅，我都好耐未上過，應該曾經直播有一次上過嚟啦。雲南生菜啦，呢邊咧就明碼標價，外邊嗰啲走鬼檔咧，即係啱先經過嗰啲啊，就冇明碼標價嘅。冬瓜食啊1蚊半，尾水咧係啊，食埋就差唔多食晒㗎啦。蘿蔔啊1蚊半，仲有呢個叫梅花通菜2蚊半，3蚊半。跟住咧已經見到有西洋菜，我見到6蚊啊！咁啊西洋菜咧就有分嘅，之前都講過嘅，有沙同埋冇沙。咁啊嚟到呢度見到嚟喺鋪頭已經賣晒啲貨走咗，咁係真係冇樓下嗰度咁熱鬧嘅，樓上就但係咧就乾淨啲企理啲咯。買雪梨，琴晚又食晒雪梨啦，夠大隻喎！呢啲季節清甜啊！舊年賣幾錢啊？8蚊啊！舊年冇講，舊年賣8蚊。疫情咁貴啊！嚇？疫情嗰時啊嘛，疫情最貴啊，8蚊啊！一下就升咗200蚊一件，哇！真係一件啫，一箱有幾多啊？即係疫情嗰時為到咧已經過咗1週年啦，咁啊啱啱開始封嘅1年之前，而家咧同啲菜販吹水吹起身咧，佢哋都講緊歷歷在目啊嚇！唔好講呢啲啊，西洋菜6蚊一斤，啊慈菜4蚊都有咯喎，啲菜心嚟嘅啫。咁當時西華路市場呢度都有被封嘅嚇，咁啊啲市民就去光復路買，我記得係。尤其大旺咗嗰啲咧鋪頭仔啊，即係自己擺喺門口賣嗰啲鋪頭咧，嗰啲又旺咗好多嘅。今日我哋又唔買呢個啦，呢個係好抵買，每一次經過都要講下啦，好新鮮好好食嘅。你睇見啲街坊咁樣排隊就知道啦，排晒隊咁嚟買嘅。而家外邊都好多嘢買喎，又有粟米，上次好似買過呢個粟米啊。嗱，話咁快咧，我哋又買齊嘢啦。咁而家係準備去食飯咯喎。咁其實西華路咧，只要你慢慢發掘咧，唔單止淨係得個3間嘅，咁啊都其實仲有好多好抵食嘅小食。譬如好似先頭我去食糖水嗰度咧，亦都係其中一間。即使係呢啲新開咧，佢都係好有人情味嗰種嘅，嗰啲阿姨啊喺裏邊啊。嗰糖水我見到最貴都係28蚊，即係嗰啲叫咩啊？28蚊嗰啲係
網紅店賣嗰啲叫咩椰子啊，椰子凍嚟嘅，咁嗰啲冇人食嘅，誒有炸雞翼啊，各種都有。而家咧已經差唔多5點半，因為我哋今日買餸啊真係快，淨係買咗啲蔬菜啫。咁我哋會一路行翻到去近地鐵站嗰邊嘅，嗰度我哋通常都會叫佢富士山。咁啊而家叫咩名啊？唔係好記得啦。都係嗰啲比較傳統嘅粵菜，但係又唔係話裏邊坐得好唔舒服嗰種咯。咁啊經過10零分鐘嘅步行，我哋又終於嚟到啦。一如以往咁精彩喎，而且仲幾光猛添喎。唔知叫咩記啦，已經變咗。但係咧，我哋仲見到富士山幾個字嘅，乜嘢10零蚊啫喎，蒸羅非魚，啲菜式就全部咁樣寫晒喺度㗎啦。我哋揾到位先啦，虎皮尖椒隔水蒸雞正啊！嗱，我哋咧入嚟揾到位啦，非常之快啊！咁我哋係幾時嚟富士山嘅咧？就係、是、當時女仲未出世或者前後嗰1、2年啦。咁啊，主管啊帶我嚟呢度食嘅。咁啊，富士山啊、雍和最主要就係呢2間。咁啊，而家咧睇見啦，裝修過好靚。我咧都10幾年未嚟過啦，大概好似之前係坐嗰個位嘅，不過都係10幾年之前嘅事啦。而家裝修到幾靚，上邊啲燈幾光猛，同埋咧啲菜式又唔貴。我哋啱先經過門口睇見咧，特價嚇嗰個咩啊？嗰個蒸魚同埋叉燒啊！我哋暫時係睇咗呢啲，咁啊睇下有咩食先。嗱，就算係河鮮呢啲咧都唔貴嘅喎，炒花甲38蚊斤炒埋喎嚇，講清楚先。聖子王58蚊斤煮埋喎，扇貝38蚊一粒 ，OK 喎。白貝啊，蒜蓉白貝23蚊1斤，甚至乎仲有好多河鮮海鮮啦，蝦啦68，九翅蝦188，波士頓龍蝦，而且仲已經係煮埋喎，蒜蓉粉絲星或者芝士伊麵焗158蚊1隻，所以咪咁多人嚟就係咁解啦。呢度仲有咩小青龍138蚊1隻。咁另外咧，佢哋呢度咧主力係做客家菜嘅，我記得係都有好多客家美食嘅，釀千椒啦，呢個黃花魚唔算啦嚇，煎釀三寶啦，係啦，就係呢個啦，豆腐煲，我記得當時主管帶我嚟就係嚟呢度食豆腐煲，都幾好食嘅，咁啊可以考慮。再嚟天氣凍凍地，就梗係食羊肉煲啦，滋補煲底18蚊。咁咧食夠3斤就再送半斤，咁即係400零蚊一大煲，嗰2個人梗係食唔到嘅。隔水蒸雞58蚊一隻，八寶鴨喎68喎，似似啲我哋上次喺寶業路食到嗰個喎。咁至於翻開嚟咧，就仲有好多菜式啦。與其喺度睇，不如出去睇。我哋去外邊點出嚟？外邊呢度啦，外邊呢度就係東風西路啦嚇。呢度咧就有一個海鮮池，嗰啲龍蝦游水喎，原來都咁啊！至於我哋梗係唔食龍蝦，食呢度面前見到啲菜式，我係想食豆腐煲嘅，咁啊睇下老婆意見啦。咁至於呢個咧，我哋都係想食嘅。咁至於水魚咧就不必啦，但係真係抵食啊，38蚊㗎嘛。我見到咧後邊幾位先生咧都係有點嘅。咁再嚟上邊又有臘味精抽劇好啊！又或者女兒喜歡食酸湯肥牛，仲有燒牛肋骨都有嘅。生坑魚啦，豆腐煲42蚊喎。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多寶魚各種都有啦。就係呢個特價嘅荷葉蒸水魚，38蚊一份。原先咧諗住叫叉燒嘅我哋咧，原來發現叉燒又係特價菜，不能點咁多特價，就唔係應該咁講，係正價同特價要撈住嚟點嘅。咁啊叉燒同埋水魚之間梗係揀水魚啦。哇！係啊，好多人點啊！見到後邊嗰啲客人都係點呢個，啱啱蒸好，等一等先。嗱，呢啲啫喱狀好食啊！呢啲最好食啊，係嘛？啲腳就細個有冇聽過個古仔，就係水魚咬住你嘅手指就唔會放咧？應該係唔會，要打雷先至放噶嘛，係嘛？但係佢個嘴咁細，應該咬唔到嘅。啲味道幾好啊！係喎。你好過食蒸魚啊！係喎。30零蚊。好過食蒸魚，而且啱先我哋睇過蒸魚咧，唔係一條啊，係一斤啊！你點知稱出嚟幾多斤啊？稱多咗4、5斤咁啊，麻煩啦，食又食唔晒咁樣。佢調味幾好啊，一種好鮮嘅肉味，仲鮮過食雞嘅。
呢啲我係最中意食呢啲嘅水魚裙，又唔肥，好似啫喱咁樣。識食就食裙邊係嘛？呢個哇似唔似啫喱？係好過食叉燒，叉燒咧就未食過啊，唔知人嘅，即係好多地方都能夠揾得到好食嘅。水魚咧就不是啊，呢嚿好似有肉嘅。你屋企點整啊？係咪叉燒咁？我叫個外賣都叫咗，嚟叫個外賣嘅叉燒都唔會難食到喺邊個噃又，但係叫個外賣蒸水魚，我諗就難啲啦。咁我哋仲叫咗一個懷舊鮮菇牛肉嘅，同埋炒糯米飯嘅，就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糯米飯又送到啦喎，上邊係有啲花生粒，呢度啊糯米飯，睇下先，裏面有蔬菜嘅，即係嗰啲呢個紅蘿蔔啊、芹菜粒都有嘅，同埋睇上去唔算話好鹹嘅，因為有啲落好多豉油嘅。咁啊當然啊冬菇啊，冬菇有冇睇唔到冬菇啊？叉燒啊呢啲都係有嘅。咁至於我咧仲喺度欣賞緊嚿水魚，真係好食。我以前係唔食水魚，但係咧我係食田雞嘅。咁田雞我係接受到，我係唔係好接受到水魚，因為我總覺得佢冇肉嘅。咁之前咧同老婆去過芳村，應該係寶墨園嗰度食過一次，好好食。嗰度又係好抵食啊！呢度又係好抵食。咁但係咧，如果去寶墨園咧，各位觀眾咧，可能就要揸車或者打車至於嚟呢度咧，方便啊！彩虹橋地鐵站 C 出口，大家睇下幾近，近到都我諗落住雨跑去地鐵站都唔使擔遮嗰種咯。咁彩虹橋地鐵站咧，其實就去西華路最適合噶啦。佢啱啱就喺中間，從彩虹橋地鐵站出發去西華路，極為方便啦。咁嚟呢度咧更近啦所以而家呢個時間過咗6點啦，都好多客人喎。終於我欣賞完嗰個水魚啊，試下糯米飯咧。我細個係一個好中意食糯米飯嘅人嚟嘅。我唔中意嗰糯米飯咧，好黏口嘅感覺嘅。但係你話散好鬆散又唔得嘅喎，要啱啱好。最靚梗係生炒啦，不過我相信呢啲應該未必係生炒，生炒好多功夫嘅。係啊。呢啲啊，你唔係住喺附近，你一定知喺呢度食有一。點樣夾起？我哋又梗係知啦，我哋咁鬼熟嘅。好香臘味味，我食到臘腸味。10幾年前已經喺度食。好香，好香。而家都仲係叫富士山。同埋仲有芹菜嘅，芫茜都有，好香嘅啲味。仲有花生粒。即係如果你話譬如你去西華路，你唔知喺邊度老婆講得啱啊！如果去西華路嗰啲小食，我諗我哋觀眾都唔會話勁中意㗎啦。中意坐喺度點個粵菜，整個點幾味小菜嘅嚟呢度啱啊！咁雍和其實係首選嚟嘅，但係唔係咁容易有位嘅。咁至於去到荔灣路咧，又點講啊？都已經變到好新派嘅荔灣路裏邊，動感小西關嗰啲餐廳，呢度啊都比較傳統，起碼做咗15年以上啦。夾住喺度咧，又唔會話跌咗落嚟啲飯，係咪？但我哋嘅嘢食咧，所有嘢食到齊啊！呢個40蚊不到，呢個50蚊不到，呢個50蚊不到，咁啊所有嘢食加埋400-5蚊到啦就呢一圍台啊！咁啊3人份量嘅喎，而家天氣涼涼地就食草菇牛肉嘅噃。南水叫菜有2條菜。仲有2條菜添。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草菇嘅？一啲靚嘅草菇咧，其實係有一種噏味嘅。咁啊，究竟點樣除咗呢種噏味咧？我話考下大家。佢係唔算好濃，乜嘢嘢有肯定有㗎，冇嘅嘢驚啊！咁啊，我咧就唔算識飲識食㗎嚇，我好少喺鏡頭面前扮專家嘅，拋書包嘅。不過為數不多咧，草菇牛咧嘅草菇青味咧，我係識點處理嘅，就係落少少薑汁咁就得㗎。幾好食喎！
好中意食草菇。嗯，佢一粒一粒咁樣好過癮咁樣。咁同埋咧，以前細個啊，即係咬開嗰種。經常會食到㗎。咁咧，你係會，你係會咧，第一可以鍛鍊到你嘅筷子功啦。哇，幾難篤係咪？第二個咧就係、你搣開咗咧，中間係一個笑面嘅。不過我今日呢個正開，一篤咁樣篤開佢就可以將個草菇分開佢一半嘅，好得意嘅。等我試下先。宣告失敗係唔得嘅，夾起身已經好叻㗎啦。近10年8年咧少咗買草菇我哋屋企，係我老婆好中意食嘅，都唔係我哋細個成日食嘅。唔襟放啊，放喺冰咁係草菇咧唔襟放，我哋都早排好似買過，又係擺一陣，過幾日唔記得咗冇食咁就水嘅喎。會出水。咁咧我哋又埋咗單啦，同我哋先頭預計嘅一樣啦嚇，150蚊不到，咁啊都抵食嘅。同埋咧，大家切記係3個人嘅份量。而家咧老婆喺度打緊包啦，唉好難食得晒啊！個水魚啊唔知個女中唔中意食嘅。啊，其實好食嘅，老婆打算呃佢壞田雞。個西華路咧係好多嘢食嘅，包括我哋之前一路去過好幾個地方都係啦，既有小食啦，又有一啲傳統嘅粵菜啦。咁啊傳統粵菜係冇龍津路嗰啲咁多嘅，龍津路嗰啲就少食少啲啊，係咪？西華路啊少食多啲，譬如我哋啱先食嗰個車輪餅，千祈唔好睇佢好似咁後生嗰啲嘢啊，其實食起身又幾過癮嘅，裏邊又熱嘅，又有嗰啲叫做榴蓮嘅味，榴蓮味唔算好重嘅，10蚊啫喎，但係甚至乎個糖水都係啦。喺我食緊糖水嘅時候咧，坐喺前邊有幾個應該我估係地產經紀吧咁。下午茶時間啊，叫啲糖水，叫啲炸雞翼咁喺度打下躉，吹下水，交流下工作經驗係幾好嘅。我哋又行翻出嚟，又發現呢個古法粉葛炆雪鴨68，呢度啲嘢食真係好抵食。八寶鴨68。至於交通路線咧就極為方便啦。再行前少少就係彩虹橋地鐵站啦。鏡頭嘅後方咧過咗條漢橋啊，就可以去翻嗰個叫廣雅中學嗰個方向㗎啦。至於喺前邊呢幾位靚女咧，一路行過去咧轉右，咪就係西華路咯嚇。老婆仲發現個月光好靚啊，係嘛？彩虹橋都好靚啊，好似彩虹咁。至於對面咧就係修建多時的公園啊，嗰個公園下邊嗰個過海隧道啊，過湖隧道啊，呢度就係流化湖公園啊。同埋咧，而家6點50分已經翻風啦喎，聽日冷空氣就到啦。好啦，咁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攞啲飯餸翻去俾個女食。佢係7點半放學翻到屋企嘅。各位觀眾，下集見啦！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